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Christy。咁我今日咧就會介紹我即係啱啱新買翻嚟嘅嘢啦。咁而家事不宜遲，咁就開始介紹啦。首先咧就有呢個嘅優秀大都會嘅蠟燭，你見到啦，有阿力同埋朱迪喺度啦，因為鐘啦，同埋可以較蠟燭啦，咁係咯。呢度咧就有個掣去開啦，同埋熄咧就會換電池啦。咁呢個咧就較個時針，唔係較個分針詞。呢度就較蠟燭，呢個咧就係開燈，唔係幾開到，因為而家都開咗燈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咁之後咧就有啲介紹咗呢個先，就有啲把嘅膠剪。咁咧呢把咧就唔係一把普通嘅膠剪，呢個咧就係剪出嚟咧係波浪形嘅，係啦，咁就可以見到呢度有啲例子啦。之後後邊咧可以。後邊呢啲咧就係同你講可以剪出呢啲咁樣嘅線條，係咯，係咯，就係咁。之後咧就要介紹沙包整啦，唔係嘛，又甩咗出嚟，係咯，咁冇理由直接落嘢住，係咁樣就係。咁咧就係呢個嘅mini zoom 版嘅一個前啱係前啱咁嘛，就咁啦。zoom 版嘅 mini， 呢度咧就係即係呢粒嘢咧係擺喺呢度啦，但係咧點解我唔知點解咧係即係吸到落去，但係鎖唔到咯，係咯，係鎖唔到，所以就可以留到呢度，而家唔好理住。係咯，就係呢個 zoom 版嘅 mini 詞啦。之後咧就要介紹呢個鏡啦，呢個沙包仔。就呢個小白嘅眼鏡係咪好得意咧？我覺得佢好得意咯，所以就買咗翻嚟，好得意啊！之後都係小白嚟，係咯，好得意啦，真係。之後就介紹一啲公仔。首先咧就介紹咗呢個先，係咯。咁就係呢隻寶石寵物裏邊嘅沙菲，咁呢把着和服啦，佢着住對拖鞋係非常之得意嘅，係啦。咁仲有把蛇拎住嘅，係啦。之後咧點解會買咧？因為咧佢實在係好平，好平，因為特價所以好平，20蚊就有。sorry 啊，20蚊就一隻啦，幾好啊！之後咧就係呢隻，呢隻睡衣版嘅 Duffy 啊，呢隻拖鞋都好得意啦，同埋做個枕頭添嘅，仲帶住睡帽啊，仲會突咗隻耳仔出嚟嘅。咁咧有啲嘈啊，咁就唔好介意啦，希望大家，因為今日 video 都就嚟拍完。咁呢度先啦，呢度咧就有平時有 Duffy 啦，呢度咧就寫住啲嘢嘅，都係日文嚟嘅啦，所以唔係幾睇得明，咁睇幅圖畫就知。
Mickey 揸住嗰個就係 Duffy， 有啲反光 ，sorry，睇先啦。係咯 ，Mickey 揸住個係 Duffy 嚟嘅。咁就咁。同埋呢度咧有個扣鐘嘅，因為俾你掛原本已經有條俾你掛住啦，但係驚甩啦，即係甩，所以咧就俾個扣鐘你可以順便扣住。加條尾都好得意啊，係咯。咁就係咁啦。今條 video 就到呢度啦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